斷捨離第7日，最後嘅總結，做咗6日嘅斷捨離啦。其實成間屋咧都有喐過下嘅，咁但係咧發現咧仍然係好多嘢未去清理嘅，例如好多嘅相啊、相簿啦，其實要花好多時間去整理嘅喎。其實我抌嘅嘢咧就唔係好多嘅，但係發現咧空間好似大咗喎。咁呢個係一個感覺嚟嘅，同埋抌嘢嘅時候咧係開心啦、輕鬆嘅。咁我建議咧，你哋抌嘢嗰陣時咧，去 feel 下嗰個感覺，有冇一個鬆開、輕鬆嘅感覺？咁如果有咧，你之後做斷捨離咧會比較容易㗎。咁除咗咧實物嘅斷捨離之外啦，仲有非實物，咁包括咧係電腦啦，電腦係有好多嘅相啊、程式啊、file 等等啦。咁如果咧太多嘢咧，個電腦就會遲鈍嘅，同埋好容易壞咯。另外咧，手機亦都係啦，好多個群組，好多相，好多 Apps，咁咧又會佔據太多嘢，佔據太多位置，亦都會令到個手機好慢嘅。咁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一啲唔滋養你，甚至係咧損害你嘅心情、消耗你嘅能量嘅人或者係關係。咁呢啲咧都需要作出適當嘅斷捨離嘅。咁我今日嘅金句咧就係我選擇唔再俾過去捆綁，因為我值得擁抱新嘅能量。祝大家斷捨離成功！